而家咧就會教大家點樣將兩段樂段合併埋一齊啦。咁咧，首先喺個圖像嗰度撳一下，再撳一次合併，跟住選擇咧需要合併嘅樂段，再喺右上角嗰度撳合併啦。咁咧佢就會變咗一段樂段，咁就會同時播放噶啦。咁就方便大家容易啲控制啦。咁同學仔咧其實可以將佢咧拉翻好個次序，譬如呢個咧係第一段，我擺翻上去啦。呢個係第三段擺翻落嚟。咁個大鋼琴咧可以剷除咗佢噶啦，其實冇用噶啦。咁同學仔為咗方便你哋咧去使用，你都可以將佢改名，重新命名啦。喺最一開頭咧寫翻低佢嘅出場次序，咁就咧你撳嘅時候更加容易啦。咁你咧寫完之後咧，你要記得撳鍵盤上面嘅 Enter 掣，咁你先可以改到夠名嘅。好，就係咁啦。